同埋我都想澄清就係，總之如果我唔用殺蟲水，唔用殺除草劑，我係賣同樣嘅嘢，我用另外個名稱係冇事嘅，冇排到。咁你喺農莊度賣洗頭水得嘅，不過話你聽佢都唔係啫。即係我係賣同一樽係用啲，即係譬如蒜頭整成水嘅防蟲劑，我可以作另一個名。你話稀釋基礎咧，稀釋呢一個蒜頭。有咁高智慧住。我咁講咧，即係如果你有一樽嘢擺明話蒜蓉煮餸嘅，咁我哋係唔會管嘅。你有一樽嘢喺嗰個標籤上面咧，我唔理用咩名稱都好，你寫明係要嚟防蟲啊、滅蟲啊、驅蟲咧，咁我唔理你用咩名咧，你個用途你寫得咁清楚咧，咁啊受我哋管制嘅。再提翻頭先你講申請個牌照咧，嗰啲有機農莊申請牌照嗰時要125蚊，咁就每年排批就395蚊。唉，又要增加成本，我諗下先。我諗都要去接觸下啲係啦有機農莊，我諗好多人諗唔為意嘅嚇咁樣樣。